Hello，各位觀眾，而家係夜晚嘅凌晨2:54，好耐冇試過咁夜拍片。咁呢集咧，正如標題所見，係一集談心嘅一集。咁所以咧，呢一集個開頭咧，大家發現係冇咗嗰個音樂嘅，就係因為呢條片唔係一條休閒嘅片嘛。咁點解會無啦啦出現咗啲集咧？就係試完上集咧，就有個觀眾嘅留言，就令到我思考咗好多啦。好，咁從何說起咧？首先咧，就係呢一排除咗我係忙緊搬屋嘅嘢之外咧，其實我之所以咁耐冇拍片，就係因為我喺度諗緊一個問題，就係我上集講到嗰樣嘢啦，就係究竟應該點樣拍片咧？就係其實我覺得我自己咧係卡咗喺一個樽頸位度。我咧以前真係變咗做一個賣慘係 YouTuber。即係我最受歡迎嗰啲片咧，全部都係我喺度談心啊，講自己心態轉變啊，講自己以前幾慘，或者講自己唔知諗通咗啲乜嘢。總之都係一啲好認真嚴肅嘅影片，就唔知點解反而係會多咗人睇咁樣咯。而我喺第5集《榮快的生存日記》，即係我生日嗰條片度，我講到話，我而家新嘅初心，我而家新嘅一個拍片嘅目的，就係希望可以令到呢個世界係即係盡量開心少少咁樣啦。跟住之後發生咗咩事咧？就係喺我出完第5集之後，第6集我就出咗呢一條片，內容就係話我終於整好咗一首歌曲前編監，然之後話覺得自己真係好似我做咗一件自己好想做嘅嘢。總之就係一條好認真嚴肅嘅片。我會總結佢係一條叫做成果發布嘅片啊。咁個問題出在邊度咧？就係我睇完呢條片，我覺得唔好睇。咁但係我又諗嚟諗去，我都講唔出究竟係有咩唔好睇。同埋有另一樣嘢好緊要就係咧，其實我每一條片出完之後咧，我都睇翻一堆數字嘅。即係最簡單，你哋會見到嘅就係點擊率。好似我第6集呢條片有249個人睇過啦。咁除咗呢個數字之外咧，其實仲有好多其他嘅數字嘅，例如幾多人中意條片啦，幾多人唔中意條片啦，同埋就係嗰條片啲觀眾通常平均係會睇幾耐咁樣咧。咁總之咧，各樣嘅數字咧都係唔係幾理想嘅。咁所以亦都就係引發咗我好多嘅反思啦。因為呢條片第6集我係用咗好多嘅心機時間去整，然後即係究竟問題出咗喺邊咧？咁啊諗咗好耐，咁啊諗下，我又真係冇乜頭緒咁，所以咧我又睇翻啲自己以前舊嘅片啦。我睇翻我第5集生日嗰條片嘅時候，我就醒起，即係其實真係好容易會唔記得咗，就係咯。我明明上一條片我先講完話，我希望我啲片係可以令到觀眾開心，希望係可以休閒，然後轉個頭下一條片即刻就叫做認真嚴肅。然後成條片睇完個感想就係咩咧？就係係啊！你用咗幾十個鐘，我整咗首歌出嚟，哇！你好努力，你好認真，哇！你曲詞編監，哇！你真係用咗好多時間去研究編曲，去研究錄音，去研究調音，去研究作曲，研究填詞，研究點樣唱歌唱得好聽，用咗各種嘅方法。咁所以咧，呢首歌唔好聽，然後係咯，睇完條片，好就係咁樣咯。咁音樂呢一類我就歸納做係作品分享類嘅影片啦。咁跟住仲有啲咩類型嘅片咧？我又喺度諗就係談心咯，即係而家呢一種咁樣啦，分享自己嘅心境轉變啊。呢樣係我嘅強項嚟噶嘛。同埋我的確有好多嘅心態轉變，我真係可以瘋狂講，由我自己跟住講到去家庭，講到去社會，講到去同朋友相處，講到去自己點樣睇自己嘅未來，講到去話呢個點，又或者分享生活日常，就拍嗰啲休閒日常 vlog，喺度行街，一路行街影住自己對住個鏡頭講嘢咁樣，跟住之後行下見到呢度有嘢食埋喎，跟住嗰度有咩風景啊，乜跟住去下呢個景點，去下景點。就係咁樣咯，即係總之諗嚟諗去，我發現咧，我列到出嚟嘅呢一度所有接近所有啦嘅可以拍片嘅類型咧，其實都係同我而家拍片嘅方向係完全相反咗。咁重溫多次我嘅方向係乜嘢？
就係我希望可以成為大家日常生活中嘅同伴。如果我嘅影片可以成為到大家嘅一個驚喜，咁就係我嘅榮幸啦。咁你覺得作為一個觀眾，你無啦啦見到一條片，然後嗰條片就係講話有個人喺度行街，然後休閒雜談，算唔算一個驚喜咧？如果你見到一條片，見到有個人出咗一首歌，跟住之後撳到入去，佢話佢用咗幾十個鐘整咗一首歌出嚟，點樣努力，跟住之後付出咗幾多，然後中間經歷過啲咩困難咁樣，呢一個係唔係一個驚喜咧？咁如果你作為一個觀眾，你見到無啦啦有一個人出咗一條片，佢話佢諗通咗一啲嘢，佢話佢最近心態轉變咗乜乜乜乜，佢話佢我明白咗原來點，然後你聽佢講完幾分鐘之後覺得話啊，佢講得都有幾有道理喎，咁呢一種又算唔算係一種驚喜咧？我就喺度諗緊呢一個問題。睇完呢一啲片，聽完人哋講佢自己諗通咗啲乜嘢，睇完人哋行街飲食，睇完人哋出咗一首歌，其實係咪真係會開心咗？其實係咪真係會放鬆咗？其實係咪一個驚喜？咁所以正式入到呢一條片嘅主題，就係我而家拍片嘅態度究竟係乜嘢？亦都呼應翻嗰位觀眾嘅留言，就係我而家究竟拍片係想點？好老土，但同時亦好簡單，就係企喺觀眾嘅角度出發，娛樂觀眾。其實呢一句説話，我由好耐之前由呢一條片嗰陣就已經開始講，一路講到去《榮輝的生存日記》第一集，再講到去生日嗰條片第5集。我回望翻，我諗翻我自己呢一段時間拍嘅片，我呢段時間做嘅嘢，我究竟有冇做到我自己當初定下嚟嘅目標咧？我嘅答案係做到一半。其實我呢排咧變咗好多，其中一樣比較大嘅轉變咧，可能大家都會察覺到嘅，就係我對於拍片嘅嗰個態度。以前咧，我成日同大家講話，我覺得拍一條片，你只係用半個鐘內嘅時間拍完，但係剪片要剪成幾個鐘，甚至成10個鐘，成件事係反智，係唔合理嘅。咁點解以前會有個咁嘅諗法咧？就係因為以前我係以我自己角度出發咯，喺我自己角度出發，咁梗係唔抵啦！即係拍條片半個鐘就拍完，剪片要剪成5個鐘、6個鐘，甚至成10個鐘喎。咁但係如果企喺觀眾嘅角度咧，如果我拍條片係為咗令到啲觀眾睇得舒服啲、睇得開心啲嘅話，咁嘅話值唔值得我用10個8個鐘頭時間，就係去為一條可能得10分鐘嘅片去雕，然後用盡晒自己識嘅嘢，改到冇得再改為止咧？講真，老土講一句，呢個社會上邊個冇壓力？你有壓力，我有壓力，同埋我呢排發現咗，其實有好多嘢，雖然係你嘅心態改變就可以改變到，可以令到自己舒服好多，但係其實有更多嘅嘢係就係你個心境無論點樣轉變，你個人無論睇得幾闊、幾豁達、幾開朗，你個人無論係心胸幾廣闊都好，你都係會唔得嘅，就係唔得咯。咁所以你會發現我呢一排其實係講少咗好多關於自己嘅嘢嘅，就係因為除咗就係個心態慢慢好咗之外，就係我發現其實呢一啲嘅新呢啲嘅嘢，如果我講完出嚟之後唔可以真係產生到啲影響嘅話，其實係冇意義嘅。雖然都係可以陪伴到大家啦，叫做咁，但係如果我拍嘅片係可以真係好似一個節目咁樣，係真係可以娛樂到觀眾嘅話，可能我唔知我新片有幾多人睇啦，睇下先。喂，咁就我當有100個人睇啦。如果我嘅片可以令到呢100個人睇完我一條幾分鐘嘅片之後，可以真係開心下、輕鬆下咁樣，我覺得會更加之有意義得多，同埋可以成為到一個你哋人生之中會為你帶嚟歡樂，而唔係散播負能量嘅一個同伴。我覺得呢樣嘢就係我想要嘅嘢，就係我而家拍片嘅態度。其實我頻道上面嗰句嘢咧，就係呢一句嘢啦。除咗係介紹個頻道之外，亦都係用嚟提醒翻我自己，就係要記得自己拍片係為咗啲乜嘢咯。
咁當然唔係話完全冇得俾我呻，我而家咪呻緊咯，咪講緊我想講嘅嘢咯。咁但係呢一類型嘅片絕對唔可以再好似以前咁樣係主導咗我成個頻道咯。咁所以呢個就係點解我會無啦啦會出現咗《榮輝的生存日記》第一集，然後無啦啦由第一集開始到而家集集都有字幕，盡量都整得靚少少嘅原因就係咁樣。雖然而家咁樣睇翻呢啲數字其實就唔係幾靚嘅，咁但係呢度100幾個人，我唔知有幾多人會聽我講而家呢番説話啦。我覺得只要你哋睇完我啲片，然後覺得真係舒服，覺得可以帶到啲嘢走，開心又好，知識又好，我唔知啦。咁我就會覺得 OK 咯，收貨。其他嘅嘢見步行步啦。其實而家嗰個大環境唔係淨係 YouTube，係成個世界各行各業其實都係唔係咁好啦，係咯。咁所以見步行步啦。好，估唔到咁突發地又拍咗一條談心片，哇，4點鐘啊！好，就咁，拜拜。